大家好啊！咁今日就拍呢個打被喚醒的水手，超級啦！咁咧我就用暗隊打啦，暗隊二打。咁呢一開始都唔係好難打啦，咁啲小怪啦，咁要注意一樣嘢就係話呢啲小怪都幾高攻啦，咁咪要小心啲啦。咁如果你嘅即係你所選用嗰隊伍嘅回復力係足夠，咁呢度就可以磨下技添啦。散聲啦都係。咁注意啦，如果有小魔女同埋呢啲反彈怪就最好打咗佢哋先啦。咁好啦，嚟到呢關相睇共生，咁主要都係慢慢打啦。咁記得就食心珠回血啦，係啦。咁呢關就其實就唔係好難打嘅。咁最緊要都係記得回心啦，都係同頭先講嘅一樣啦。呢度係似乎係點錯咗啦，不過唔緊要。咁你要注意一樣嘢就係即係記得專心啦，都係咁啦，同頭先講嘅一樣啦。咁如果你心珠唔係好夠嘅，呢度似乎兩隻一齊爆死咗啦。咁天降啦。咁都係嗰句啦，注意一樣嘢就係一定要食心啦。咁呢啲小怪就唔係好難打啦，無驚無險。咁去打就唔會話好痛，咁我偷一個 CD 啦，偷多個添。OK，咁都呢隊嘢大致上都冇乜問題啦，好輕鬆啦，主力都嗱手賤啦，打唔死兩隻，咁佢係 ban 得痛啲咁解啦。好，第6個 battle， 呢度有風化豬啊！
麻煩嘅風化豬啊！呢度我建議就開黑狗魔人啦。咁啊，加多一個洛基啦。咁啊，考慮一次就爆死佢，因為始終佢都係真係比較煩啦，我覺得。好啊，咁啊，平安無事，第7個 battle。有個偽搭豬，偽天降導致偽搭豬。咁好啦，呢度就係霸虎啦。咁要注意一樣嘢就係咁佢會魔族嘅，即對魔族嘅攻擊力就會提升啦。咁我呢度就試下睇下唔開技可以扣幾多啦。咁你見到啦，白虎就咁睇落就唔係好高攻啦。咁都嘗試下睇下唔開技可唔可以殺啦，慳技啦。轉錯豬啦，呢度唔緊要啦，我哋。咁佢都打成1萬嘅，都OK 痛嘅。咁呢度就係咯。因為我我暗珠嘅數量都有啲足夠啦，咁啊，呢度轉得好啲，一次突然爆死佢啦！天降，好，咁啊爆死咗佢啦。咁呢度血量唔係好多啦，咁我就索性黑狗魔羊絕地逢生咁樣一次就爆死佢啦。咁啊，祝我運啦！好嘅，咁啊爆死咗佢啦，跌埋卡。咁都係咁啦，皇關就嗰個隨機嘅風化豬其實都幾難啦。咁整體嚟講呢，呢個關卡就唔係話好難打啦。餐桌騎士睡鼠啊，咁呢隊就我隊伍配置啦。咁呢即係除咗奧丁之外，其實同埋洛基，其實其他卡都幾平民啦。咁打呢個瑞士呢，都可以輕鬆通關啦。咁
今日短片就去到呢度啦，咁呢隊暗隊就當係俾大家個參考啦，多謝大家。